咪睇電視啦，老婆，我哋去跑步運動下啦。你咁即係嫌我肥啫？梗係唔係啦，咁唔去啦。咁你意思即係嫌我懶啫？對唔住啊，老婆。做咩無啦啦同我道歉啊？即係嫌我唔講道理啫？你係咪覺得我好刁蠻、好任性啊？嗱，你冇亂諗啦，你講乜都啱，你好講道理添。反正你講咩我聽咩就係噶啦，得未啊？你咁講即係我專制啫，唔夠民主咯。咁我哋去跑下步運動下啫嘛，你咁多質疑嘅，你想點啫？你可唔可以冇諗到咁複雜啊？就跑下步咋，運動下咋？你咁嘅意思即係話我亂諗嘢，你話我癲婆係咪啊？咁算啦，你唔好去啦，我自己去啦。你自己去？你自己去係咪想自己出去及女啊？哦，定我一個人喺屋企當我係包袱係咪啊？我累贅嚟噶係咪啊？咁我同我個仔出去跑步得未啊？兩父子一齊出去得未啊？帶仔唔帶埋我，即係孤立我咁嘅意思啦，係嘛？咩孤立啊？咁我齋同你去啦，我唔帶仔得未啊？唔帶埋個仔，你想離間我母子啊？咁我哋3個一齊去得啦啩？一家3口得未啊？咁你即係唔想同我二人世界嘅啫？咁你嗰樣唔得，呢樣又唔得，咁我唔去啦。唔去？你咁即係話我韞住你啦，嫌我管住你係咪啊？咁我點都係錯，咁我喺屋企齋睇你，我冇講錯噶喎，我唔出聲得未啊？唔出聲即係點啊？你玩冷戰啊？你就唔可以同我 say 個 sorry 啊？OK，I'm so sorry，對唔嗨住得未啊？一句對唔住就有用噶啦咩？你做咩唔出聲啊你？攰啊，心攰啊，我唔想講嘢啊。唔想講都要講啊，道歉要誠懇啲啊。我咪道咗歉咯，你想點啫？囉柚蘭，你講得噶啦，老婆大人。你望住我啊，你望住我而家着住呢套衫係咪有啲舊啊？着咗幾年噶啦。OK，明白晒，我陣間轉幾千蚊俾你使係啦。轉幾千蚊俾我，你咩意思啊？冇咩意思，就只不過以我多年同你相處嘅經驗嚟講，你根本就唔係講件衫，係講銀紙。算你有啲覺悟啦。咁我而家出得門未啊？可以出去未啊？你真係確定唔去嘅話，我而家就出發噶啦。嗱，我走啦。我有話過我唔去咩？你有了解過我，有關心過我咩？好，我而家邊度都唔去，我喺屋企。